神還原馬來西亞沙爹。點啊？超正超正超正啊！可以食未啊？唔該。我想食沙爹啊！食咯，喺邊度食啊？街買啊！我哋上次有喺鋪頭食過㗎。唔好食嘅呢啲沙爹，我要食馬來西亞嗰啲沙爹啊！馬來西亞沙爹我整咯。你整啊？我整。我而家去買啫。好。咁我哋今日整咩沙爹啊？整兩樣啦，不如整雞同埋牛啊！喂，今次試下呢個啊，14日 dry age 咗嘅。哦，呢啲牛肉好腍嘅。呢個係個 joint。係啊，啱晒我呢啲冇牙。我咧就希望係神還原馬來西亞形式嘅沙爹㗎。盡人事啦，馬來西亞串燒冇雞皮㗎嘛，咁我哋啲雞皮梗係唔抌啦，攞嚟做日式燒雞皮串。哇！呢個直情係 bonus 啊！雞皮好多功夫喎，見你又要刮毛又要剩，留翻俾你㗎啦，跟住。真係咧食嗰陣時係簡單嗬，嗰陣時喺馬來西亞一個 ringgit 一串，哇！自己整我而家啱開波就見你，哇！又要搞呢樣又要搞嗰樣，淨係睇切呢度已經煩啦。OK， 肉切得好晒，而家就放調味料落去醃肉。醃肉咧不外乎咧，我哋就係梗係要落啲生粉啦，生粉落多啲咁得啦，少少啦。滑啲嘅，等佢好啦。個雞俾啲咁多佢啦，又咁，然後咧就係糖啦。糖好重要嘅。糖咧，因為我哋要神還原啊嘛。係，我哋要逐街嘅口味啊！我唔要加一句。嗰個馬來西亞係重口味嘅，所以我落咗3羹。雞咧都落呢個2羹。因為平時我哋喺屋企食嘢咧，就通常淡口味啲，就唔落咁多糖嘅。但係點解出街啲嘢咁好食咧？多啲糖。嗱，跟住我落咗老抽先。老抽其實我想佢有少少顏色靚啲咁樣啫。落牛肉嗰度我落咗1羹嘅。雞咧，雞肉咧又係啦，落1羹。你見到我呢個碗好大呢，個份量其實都多多地嘅。嗰個雞係1 kg 嚟嘅喎。有切咗骨咧。哦，咁就爭少少咯咁，800 gram 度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就加生抽啦。呢個生抽我就會落多啲咁多。嗱，我見到我呢個羹嚇2大羹我落咗。雞肉又係啦，落咗2大羹。好啦，然後咧適量咁樣加少少胡椒粉啦，雞嗰度。牛肉都可以放少少胡椒粉。然後咧牛肉咧就俾少少五香粉落去，因為我覺得牛肉咧係五香粉咧係幾襯嘅，輕輕啦，唔好太多咁樣啦。咁啊加晒調味料咧，我哋就要撈一撈勻佢啦。你用手揦下佢咧，嗰啲肉咧就入味好多嘅會，同埋有感情啲嘅應該。好啦，跟住到個雞，我哋就要喺撈好晒嘅時候咧，俾翻少少油落去，加少少油，牛肉都係。加啲油俾佢，好啦，加啲油咧，你都要撈一撈翻佢。好，肉醃好晒啦，擺好咗喺度噶啦。其實咧，我係啱啱將啲調味料放晒落去嘅啫。但係咧，我覺得我哋係可以一路穿，等佢一路醃嘅，即係你唔需要話擺多15分鐘你先可以篤，因為其實你放晒調味料，佢就一路喺度醃緊，因為你穿都要用好多時間噶嘛。咁我哋而家就開始穿工。好啦，你試下先啦。嗱，我真係未做過噶嚇。咁呢個肉醃咗噶啦。咁你咧篤佢嘅時候，可能你見到食串燒佢都不外乎好似喺扭下咁樣嘅。
咁我覺得重點你一定係唔好篤到佢會甩咯。係咪同埋唔好咁實咧？太實唔好食噶嘛，你一唔好咁實，鬆鬆地咁你樣兩啖就冇噶啦。咁樣咯，係咪？我覺得應該咧就嗱，頭先我切咁樣一條嘅 size 咧，就用2條咧為之1寸啦。我覺得就都 OK 嘅。而家係大串咗啲咧。OK 呢嘅。一嚿好大啊。OK 嘅，OK 嘅。你出嚟咧嗱，因為你要預咧，你焗完咧嗰啲肉咧熟咗咧，佢會收縮翻少少。咁你如果篤少少咁樣1寸仔咧，你篤完出嚟食咧，你就覺得好似好陰功咁啊。咁你喺馬來西亞食嗰啲係？咁我覺得就嗱，你1寸大約係咁樣咯，係咪？OK，試下。嗱，1寸大約係咁樣啦。咁啊，再試下篤多1寸啦。已經流口水啦！你而家學唔學到啊？學到。嗱，我個部分就完噶咯噃，跟住咧開始就俾你篤噶咯噃。即係揾啲勞工嚟幫你手。你咯，你想食要付出噶嘛？啊，靚唔靚啊？呢串幾靚啊！你唔好咧將佢攤到好開咯。如果你攤到好開咧，好奇怪啊！食起嚟，因為咧你焗你係有溫度噶嘛。佢入邊係會熟嘅，同埋牛肉好容易熟啫嘛，牛同雞都好容易熟。嗱，睇下靚唔靚？哇！都唔差喎個樣。靚到不得了啦！第2串。我篤1串雞俾你睇下。哇，雞咧，因為咧佢好滑㗎，滑雞啊嘛。難篤啲啊？係啊，佢線嚟線去㗎嘛。但係你篤嘅時候，你都係要唔好話1串咁樣1片咁樣篤咗落去咧，佢出嚟個樣咧就會唔靚。你而家好靚，你就要有個少少要扭下咁樣去篤，即係有啲 3D 嘅感覺啊嘛，嗬，立體啲啊。即係你整起上嚟嘅時候，你食落去好味，你個樣都靚啦。因為你整得立體啲咧，你燒起上嚟或者焗起上嚟咧，佢有啲位又焦焦地，有啲位就唔冇咁焦。咁樣啦。哇 OK，你學到啦嘛？學到。你嚟噶啦噃，我休息啦。啊，睇下你穿成點先。哇，你啱啱開始咋？唉，睇下你穿成點先。梗係穿得靚啦，你睇下我翹晒花嘅，但好似冇你穿得咁靚。點樣轉啊？你睇我呢個。扭下，學下啦。點樣扭啊？扭下咁啊？咁樣轉。係咪咁啊？係啊。我都有啲難喎，其實。梗係啦，你估咁容易啊？但係我諗我半個鐘頭之後一定係專家咯。我就比你細串啲嘅。睇下我呢串賣平啲，1磅。你呢串1磅半，睇下大家買邊串啦。唔該，你一陣再穿嗰啲呢2條肉穿埋一支咧，你唔使嘥火啦，都係嘛？唔係啊，有時我覺得食落去咧，點解馬來西亞嗰啲串燒咁好食咧？因為佢細細串啊，其實佢真係一啖1串嘅咋。佢好鬆嘅，其實唔係好多。其實佢啲羊肉咧，切咗一粒粒咧，佢係得4至5粒嘅咋。你整翻鬆少少唔緊要，但係咧你就唔好得1條肉得1串咧，嘥火啊！我知自己食就係咯，但係你試咗呢個效果先啦。我要神還原啊嘛，因為我頭先講到佢嗰啲肉咧，佢係切到一粒粒。你穿得唔得？你穿得好差。咁樣得唔得？冇心機穿嘅。咁靚都話差。搞掂，大功告成，準備等食。睇下，穿得幾好喎！呢個步驟咧就係要焗啦。今次咧係我哋第一次要正正式式自己整呢個串燒沙爹。咁我哋預計都要試10次8次啦，最少。咁啊試乜嘢咧？試嗰個醃嘅味道啦，跟住焗嘅時間啦，嗰啲材料、嗰啲肉嘅品質啦。咁我哋會一路不定期不停咁樣去嘗試，我哋希望整到最好食嘅。因為經過呢半日嚟咧，我見到呢個效果咧，我真係好想有機會，哇，好食嘅分享俾大家。你真係好成功喎！你整得好靚喎，都幾靚喎。不如你去開檔咯，好似攞出街賣。係咯。直情係可以攞出街賣啦！如果咁樣擺出嚟，
唔係靚過嗰啲餐廳嗰啲，即係唔好話靚過，即係媲美啦，直情。咁呢度好食先算啦。哇！今次整得唔好食，下次會一路改良噶嘛？你可以一路改良啲材料，咁樣咪越嚟越好食咯。精彩嘅時刻哎呀，嚟啦！開始倒數啊！睇下呢度寫住咩？馬來亞正味，正味。但係呢個咧係 Made in Hong Kong 嘅，咪同我哋一樣咯。睇睇，係 OK。我哋而家就係香港人整馬來西亞嘅沙爹串燒，咧要加 fit 啊！唔緊要啦，有剩嘅可以留整多啲，喂喂！我哋次次去食沙爹都攞俾一大袋嗰啲醬我哋㗎。 OK，我落住咁多先啦，我哋仲有其他嘢要加噶嘛。係好啦，跟住我會落呢個花生醬，花生醬，我是但求其買咗一隻 crunchy 嘅，有啲花生粒，因為我懶啊，就唔想自己整啲花生粒。咁啊，而家呢度煮緊嘅，我覺得應該要落多少少。係落多啲啦，花生醬。花生醬同沙爹嘅比例，我諗係1:1啦。嗱，我真係接近1:1，不過咧記得個火咧，我覺得要生細少少，冇咁大，因為我哋呢個兜咧好好啊，啱啱新買嘅呢個兜，好搞笑啊！上次咁啱睇呢個兜嘅時候，咁啱又撞正一個香港人。香港觀眾啊，係啊，睇咗我個影片，佢喺嗰度咧做呢個聖誕節嗰啲 part time。好，哇，開始 OK 啦，見到嗰啲花生粒啊，係啊，哇，開始溶啦。嗱，其實你睇下我而家呢個電爐啊嚇，我呢個電爐嚟嘅，有冇影到？有。我開2嘅啫。9係最高嘅。我開2嘅啫。咁我哋開2啊。咁啊，你見到咧，其實佢都冇。嗰個醬咧係冇 B B 卜卜咁樣噶，嗱，所有嘢咧我都係上網睇嘅咋，睇完咧就綜合晒，自己揀咗選擇啊點樣做呢個醬，再加自己嘅諗法咯，因為個個人都有自己嘅煮嘢嘅方式嘅。咁咧有啲人咧就會話整呢個醬嘅時候 mix 咗咧就加水，但係咧有啲人咧就話加嗰個椰漿咁。唉，唔使問啦，梗係加椰漿啦，肯定係加椰漿啦。但係咧，大家要記得，我而家落咗一羹半啫，少咗啲。我想試一試咗個味先，因為正式花生醬都會有少少甜味喺度，我唔想個醬整得過分甜啊。熄咗火啦，我就落椰漿，跟住我哋就買咗個椰漿，呢一隻嘅椰漿，印尼椰漿最出名啦。我望下睇下先，哦，係印尼嘅。印尼椰漿，我諗你倒落去得啦，係咪啊？3羹咁少？睇下先，試咗先啦。起碼6斤，睇見都開心啊！因為佢咧個椰漿咧，你唔可以煮佢噶。啊？唔可以煮嘅咩？係啊。你咩都知嘅。通常人哋落椰汁啊、煮葡國雞嗰啲咧。係你熄咗火咧，先至會放嗰個椰漿落去。花生醬。好啦，啱啱再試個味咧，加咗椰漿咧，我覺得可以個花生醬嘅味再重啲，我加多啲花生醬落去。而家其實我哋好似做緊實驗咁啊，一路試我。咁咧，因為我頭先加咗椰漿咧，我就想用水開啲稀少少，我咧就會想加少少水，一咁多咧。嗱，佢仲有熱力噶嘛，所以你唔需要。佢頭先已經煮到佢軟晒嘅。呢個花生醬味香好多啊！加啲咁多糖落去，加多咗1羹，夾埋即係我落咗2斤半，再落多1斤糖。我再加多1羹。好。咁我真係落咗幾多啊？3斤半。因為馬來西亞嗰個沙爹醬咧係偏向甜啲。必定啦，總之我哋喺街食嘢一定係偏甜嘅。但係都有啲地方佢個沙爹醬係偏辣嘅。係。好，搞掂，我放上碟啦，我就將佢倒落嚟啦。都係偏結身咗少少嘅，但係我覺得個味都幾 OK 嘅。我哋喺馬來西亞食咧個醬咧，佢係比較稀啲。係啊。但係試下先啦。好，哎呀，嚟
噼哩啪啦，噼哩啪啦。哦，哇！好啦，點啊？上碟啊？個牛咧，好似就燶咗少少啊，輕微啦。但係有啲燶先好食嘅。大功告成，哇！真係超正超正超正啊！可以食未啊？唔該。哇，出晒煙㗎喎，真係。係啊。哇！爭啲青瓜。爭青瓜一陣嚟啊先。喂，我想試一串啊。試啊試啊，你試啊。我試不如你試味啦，係啊。我點一點呢個先。嗯。點呢個靈魂先。係。哦，沙爹醬。睇下，哦，睇下呢個。正啊正啊正啊！得唔得？好似啊個牛。係啊，牛好似啊。到我未啊？真係好似啊！到我快啲啊！唔該。我想試埋個雞先啊！好，你食埋先，食埋先。啊，俾呢個先。俾佢試下。哇，跟住到個雞，試埋個雞先。睇下。但係下次一定要整啲唔辣嘅沙爹醬咯，因為唔食辣嗰啲搞好唔掂。 juicy 啊個樣。點啊？我想講自己整同出街食有一個好大嘅分別。分別係咩？可能因為咧，我哋用雞上髀肉啊，嚇，好 juicy 啊！滑好多係咪啊？你話啊，唔係個雞係好 juicy，見唔見到啊？嚇，出晒煙喺入邊，雞有雞味，牛有牛味，沙爹有沙爹味，正啊！神還原馬來西亞沙爹 DJ 太同埋 DJ 哥聯合製作，哇！睇見都開心啊！你試緊咩味啊？雞雞好味㗎，你覺唔覺得？我覺得好 juicy 啊個雞，我唔係誇張。好食嘅冇嘢講。唔使出街食，因為個雞咧，個雞好有雞味，同埋嗰個沙爹咧，哇超級正，同埋嗰個有個感情啊！哇！以前喺馬來西亞一唔知食乜嘢，就去落街買沙爹食。廿串先咁樣。係啊，嚟到英國唔係冇都有馬來西亞嗰啲店鋪，但係你去嗰度食3串，跟住你去揸車過去食。喂，而家呢度你睇下一大盤，跟住仲有嗰度未整嘅。喂，呢個沙爹醬馬來西亞正味都好重要啊，係咪？嗱，呢個就辣咯。如果唔食辣嘅咧，我哋都要買一啲唔辣嘅沙爹醬翻嚟，因為有好多人唔食辣，譬如阿女都唔食辣，咁都要俾大家都要食到噶嘛。你哋想唔想食？想唔想食？話俾我聽，留言下邊。我覺得都成功啊！咩成功自然大成功啦，不過我哋咧仲可以再改良嘅，慢慢再逐樣改良佢。係。咁記得唔好忘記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支持我哋，讚好、分享、撳鐘仔，咁大家都有得食啦。開餐啦，拜拜！喂，條片未完啊！啱啱咧忍唔住咧，都係咧覺得要俾多少少水，再加多3殼嘅椰漿落去，即係稀啲啦。跟住哇，然之後呢個出嚟嘅效果真係不得了啊！顏色又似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一模一樣啊！跟住個味咧，哇，超級似啊！今次呢個味非常似。好正啊！直同係馬來西亞味，今次真係我夠膽講神還原啊！仲有花生粒添啊！我都想食啊！好正啊！你睇下，我哋其實食咗好多啦，我哋一路試，其實我哋食咗好多啦已經。我哋應該總共有20條啊，差唔多。